話說《紅樓夢》入面演林黛玉嗰位扮演者已故嘅陳曉玉居士，有一次親身經歷，真係拍成倩女幽魂都唔使加特效啊！有一晚佢瞓覺，突然覺得嗰間房氣氛唔多對路，好似有啲嘢喺度。嗰種 feel 係咩？唔係冷氣凍，係寒毛直凍篤企，即係背脊骨一直凍到落腳趾尾。佢就好鎮定，其實心裏面應該都震緊啊！同空氣講：如果你係真係揾我幫手，不如俾個聲爐啦，閃一閃燈，我哋有個默契。於是佢同佢老公兩個坐喺度，盯住盞燈成5分鐘，靜到連自己嘅心跳都聽到。突然，啪一聲，盞燈真係閃咗一下。佢話嚇死我啊！真係唔係作噶。你諗下，夜晚兩公婆坐喺度望燈等佢閃，結果真係閃。呢種劇情連 TVB 都唔敢咁寫，點溝通呢？佢話唔好嚇我啦，你夜晚託夢俾我好過。講完就瞓，結果真係發夢，仲唔係一次講完，而係講咗幾次。我哋係你哋屋企啲草木啊，我哋冇水啊，快要枯死啦。嗰種聲音，佢形容好似啲細路肚餓喊咁，一個唔止，成堆一齊喊，喊到你心都軟晒。第二朝一醒，佢即刻衝去花園睇，果然啲小樹小草乾到謝晒。佢二話不說，拎水喉狂淋，淋到好似消防演習咁。佢老豆見到就話：樹同草唔使淋啦，淋花就得。佢都唔敢出聲，點解？一講真相，老豆一定鬧迷信啊你。於是唯有默默做嘢，有啲真理講出嚟俾人笑，做出嚟自己心安。其實呢個故事想講咩？草木皆有靈。澳洲土著都話樹木花草中意聽歌，佢哋日日夜夜唱歌供養我哋，只係我哋耳仔壞咗收唔到頻道。即係咩？佢哋播緊 FM， 我哋仲停留喺 AM。人哋有5G，我哋仲用緊科技。土著聽到，我哋聽唔到，唔係佢冇播，係我哋收唔到。所以佢哋話人哋應該唱歌回饋翻俾佢哋。你話幾有詩意？其實科學都證明，植物真係中意音樂。有人喺花園播音樂，啲花開得特別靚，菜生得特別壯。有次去古晉李居士山莊，菜園播音樂俾啲菜聽，仲升級播佛號。你話啲菜會唔會阿彌陀佛到甜啲？未必知，但起碼你個心會軟啲。對植物都識得尊重，對動物對人仲使講？以前我哋唔知就忽略咗，而家知道就要改。如果真係萬物有靈，樹神、花神、草木神就唔係神話故事。靈只係借住個身體站住，身壞咗，靈又去下一站。人係咁，動物係咁，草木都係咁。